咁點解要用青毒素呢？今日同大家講下，其實大家都知道而家我哋身邊好多毒素嘅，咁呢啲毒素會攻擊我哋嘅身體嘅。其實佢主要有兩個好重要嘅問題。第一個呢，佢就會令到我哋嘅腸咧腸流，跟住呢再入咗去之後呢，就會入到去邊呢？就會令到我哋嗰個腸臟啦入咗血啦，跟住就會發炎。發炎嘅環境係最啱咩細胞生長啊？啊，好容易會癌化嘅。啊，所以咧第三步就係咩咧？原來啲癌症細胞咧最怕嘅佢唔係一個細胞，最怕佢係點啊？好快變兩個，兩個變嘅啦，4個8個。所以咧其實葉綠素咧點樣幫我哋嘅咧？大家知道而家有3大類我特別抽出嚟嘅。第一樣咧就大家有冇聽過黃曲霉毒素？甚至我哋嘅用具都會有特別多嘅係筷子，因為你筷子如果接觸嗰啲食物咧，如果發毛啊，佢原來你洗唔乾淨啊，好難洗得乾淨啊，因為啲木有咩啊，好多罅噶嘛，所以大家咧呢個係要諗辦法去避嘅，因為呢個係1級致癌物嚟嘅。